1976年10月，紅衛兵隊伍隨住四人幫嘅倒下而解散。佢哋好多人逃亡去香港，一部分固然係為咗新生活，但係有一啲人，佢哋夢想利用香港去完成佢哋未完成嘅革命。仆街啊！想死啊！打佢！四人幫嘅壞分子，打死壞分子！吳昌，如果佢哋見到你，佢哋會殺埋你㗎。佢係我同志嚟喎。吳昌啊，你聽我講啊，你理想中嘅革命已經結束咗啦，你唔可以再留喺中國㗎啦。仲未結束，為咗中國。我要去香港再開始過一場新嘅革命。咁何必呢？
咁好啊，你去啊！你而家去殺晒嗰啲人啊，最好連你都殺埋添啊！今年啊，有啲唔吉利嘅嘢啊！唉，聽講唐山地震死咗20幾萬人啊！有人話30幾萬啊！周總理死咗，毛主席又死埋。聽講啊，尋日上海死咗30幾人，全部都係啲老紅衛兵同埋老黨員嚟㗎。有人親眼睇到啊，蘇州河嗰度飄住30幾條屍啊，用啲鐵線綁埋一串㗎。係咩？哎呀，佢踩到神啊！由於發生咗天安門事件，令投資者對香港嘅前途存有戒心，大都存觀望態度，而令到經濟緊縮。中國曾經向香港所作50年不變嘅諾言，亦都由於呢一次天安門嘅坦克鎮壓，而令香港人唔再信任呢啲諾言。每日有成千上萬嘅人士，包括好多專業人士，湧到去各國嘅領事館、
為自己以及佢哋嘅家人攞移民簽證。尋日就由於加拿大宣布增加移民額，而令到加拿大領事館今日堆滿晒人。你係日本人嚟㗎？你點知嘅？好易認啫。你想揾女仔啊？係咪啊？咁你知唔知邊度有啊？知咩貨色啊？有平有貴㗎喎。我想傾偈啫，傾偈？訪問佢哋啊！我係個記者嚟。咁好易啫，我可以幫你安排下㗎。一陣啲雨停咗，我帶你去啊！你喺邊度出世？大陸、香港？香港咧，你係咪想訪問我啊？係。Hello。嚟坐。明夫先生係由日本嚟嘅名記者嚟㗎，喺日本佢好出名嘅。邊度係啊？佢太吹捧我啦。你想訪問下你哋喎？啊，係啊！我而家寫緊個故事，係關於香港嘅妓女喺97之後有啲咩打算嘅。咪繼續做咯。而且我仲揾緊一個日本人添，佢係叫做小林一夫嘅，有冇聽過咧？冇噃。咁算啦。你陪人過夜㗎？我唔係陪人飲酒跳舞咋，除非係啊。哦。咁97之後你哋有咩打算啊？哦，冇諗過喎。佢係我家姐嚟嘅。其實我係喺大陸出世嘅。偷渡嚟嘅？係啊。幾時？成4年，我家姐嚟先嘅，都成13年。為咩要走咧？為自由。係。而家我最希望嘅就係美國。去美國？
I'm sweat. 你爭我啲錢點啊？咩錢啊？5年前嗰啲錢啊，使唔使還啊？幾時爭錢辦所？打我！冇事啊嘛？嘿，老友，喂，好聲啊！ 'Cause my love comes 喂，你想死啊？ in your arms. 明虎先生，你點啊？啊？等我嚟啊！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啊，冇事，冇事。你未到身？啊，得。我冇咩事啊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咩事啊？啊，冇事嘅。等我搞掂佢啦。你都係快啲走㗎啦。我想揾人請你去飲茶啫。後邊有我電話嘅。多謝晒啦。你而家冇事啦嘛？冇事，拜拜。你睇下，護照嚟嘅。你有事嚟呢度做咩啊？係咩嚟㗎？喂，呢本嘢好值錢㗎。你係咪想俾人拉啊？正一衰仔嚟嘅。係。哦，咁啊，原來係你啊！我係咁嘅。我執到一本護照啊，係咪你頭先跌咗㗎？唔該你啊。哦，仲未請教喎。Gloria，我個名叫做木玲 ，Gloria 係我藝名嚟嘅。入嚟啊！我都係。你唱歌唱得好好啊！你把聲好好聽啊！真係嘅，多謝你啊！我都係要走先啊！咪住，等陣先啊！真係好感激你特登攞翻本 passport 嚟俾我啊！我諗咧，我應該俾翻啲車錢你嘅。哦，弊，我銀包唔見咗啊！我要去夜總會揾下。唔好啊！我係話我今晚得閒，我可以同你飲杯嘢㗎。你係咪話過想請我飲杯嘢嘅？不過唔怕啦，我請。咁啊，咁都好嘅。係你等我一陣間嚇，好快得㗎啦。你好嘛？占士好似想查問Henry嘅家世咁喎，都唔怪得占士咁好奇嘅。Henry 又係幾神秘嘅，連比利都唔知佢啲錢點揾翻嚟。你真係好嘢，果然能人所不能啊！竟然收購到日本仔嘅史茶頓鋪。比利估計 Henry 有超過20億嘅身家，犀利啦啩？應該唔少添，淨係睇間屋就知道啦。乜你去過咩？
佢請我同艾迪去飲酒，艾迪好欣賞佢呢個人嘅，佢兩個都幾夾啊，咁又睇唔出喎。我有啲好奇，你千祈唔好怪我啊！你啲生意全部都係正當。你最好問下柏克。唉，當然係啦。作為 Henry 嘅私人顧問，我敢保證佢嘅收入全部都係正當嘅，有一啲都冇話唔見得光。我好奇怪係嗰啲日本仔點解咁純慳？你用咗6個月嘅時間去收購佢7個。係。玩得開心啊！多謝為我安排呢個 party，我真係玩得好開心。唔該。我已經嚟咗3日，每日都係一樣。點啊？好熱啊！有遮少啦。莫玲啊，97之後你自己有啲咩打算呢？我都仲未諗過啊。都係聽天由命啦。莫玲啊，嚟啦，嚟啊！喺香港有錢呢個 party 啊，我老總最中意啊！你做咩啫？呢度成日都有噶啦。交付練，交付練，交付練啊！我要翻入去啦，費事俾人騷擾我哋。怕咩啫？咪由得佢哋點諗咯。你等我一陣啦。呢個係私人舞會嚟㗎。冇事嘅，嚟啊！
平昌。我而家叫 Henry Wong。 Henry Wong， 你係 Henry Wong？ 咁呢間屋我哋過嗰邊傾。你喺度等我啊！我真係唔相信，估唔到會再見翻你。同你分咗手之後，佢哋介咗我翻去。過咗冇幾耐，我終於都走咗出嚟。咁你都嚟咗好耐咯喎。我試過揾你㗎，但係揾唔到。咁你而家做乜嘢？喺 club 度唱歌咯。職業歌星？真係估唔到嚇。我以前都係唱歌㗎。不過你以前唱嗰啲係革命歌嚟嘅。我仲記得你把聲好甜。交個相機俾我。唔得，我係記者嚟嘅。我唔信，快啲俾我！我係日本記者嚟㗎。我唔理啊！快啲俾我！對唔住，我都唔想咁樣。遲啲再揾你。對唔住啊，呢度係私人地方嚟嘅。翻去我同你敷啲藥啊！我諗你今晚都算係有收穫啦。有好多天。尋晚你玩得開心啊，柏克？開心，梗係開心啦！尤其是係用電車嚟遊覽添。史查頓報就到手，下一個目標係乜嘢啊？華文日報係中文報紙嚟喎。你唔係成日都叫我要同新聞界打好啲關係嘅咩？但係我冇叫你收購喎。呢間係全香港最大嘅報館嚟。而且喺97之後啊，佢仲會係中國內最大嘅右派報紙添，相信佢嘅盈利會相當高啲。Henry 啊，我啊真係唔明白啦！你淨係收購嗰啲撤退嘅外資機構啊，就已經可以令你成為呢度嘅皇帝㗎啦。但係《華文日報》係你學周㗎噃。乜你認為佢好難應付嘅咩？我係你嘅顧問嚟，我當然好清楚你嘅實力嘅。你當然係冇問題啦。不過如果李學洲要攻擊你啊，佢會揭發你好多嘢㗎。佢唔會，佢都有好多嘢唔見得光嘅啫。我係外國人，有好多嘢我係唔知，但係我都知道佢係黑社會啦，所以冇人敢去搞佢㗎，搞親都會冇命。呢點我都好清楚。係咁，我真係唔明白你啦。咁點解你仲要冒險呢？我咁做唔係純粹為錢啊！我要做香港人嘅後事。我老嘢已經太老啦，我唔會怕佢嘅。
你要知道啊，你係我嘅顧問，我賺嘅錢要俾5%你嘅。邊位？係我啊，Darling，傾下生意咧。好啊。你點啊？仲問我點喎？人哋梗係掛住你嘅啦。自從同你好過之後啊，我唔中意嗰老嘢啦。係咩？咁你想我點做咧？首先，梗係唔可以俾柏克知道係我打電話嚟嘅啦。然後話俾我聽，覺得我呢件新裝點樣啊？咁好易啫，冇問題。你嘅投資好有眼光，你似乎大膽咗啲啊！我仲另外買咗一件添啊，黑色 lace 仲有花邊，你實會中意㗎。幾時就俾你睇下啫？下晝喺你屋企啦，好冇？唔得，下晝我唔得閒啊，仲有啲緊要事要搞掂先嘅。哦，咁啊，夜啲啊，今晚啊。我遲啲再答覆你啊，應該唔會有問題嘅。咁係噶咯喎，我會等你嘅。唔使客氣。天安門現時十分之平靜，同6月初嘅緊張氣氛有天淵之別。即係解放軍喺度談笑風生，而北京嘅市民呢，亦似乎忘記咗6月4號嘅鎮壓事件。Just lost in what could be, only memories to hold me. I smile as the tears come falling down. 跟住。 Sometimes love is never enough. Sometimes the real thing is too much. No matter what, I won't give up. Because I still love you. Just a little crazy from all this pain. I can't help but wonder, should I try again to find the one who loved me and finally do the right thing and make all this time seem worthwhile. I need your 唔該，你哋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我聽緊嗰位小姐唱 I 歌。 want you so OK？ much in your arms. 咪行住！ Feel just like a child. 你係咪有病啊，老友？我有病，我會去睇醫生。 Sometimes love is never 但係你有病，我驚你冇得醫喎。兄弟，你喺邊度㗎？ Sometimes the real 過街廟、 thing is too 黑龍角、長沙灣、伊班橋、五指山， No matter 有何為證啊？ what, I won't give up. I love you. 唔嫌呢度污糟啊嘛。呢度幾好啊！嚟，我有好多嘢想同你講，我都係。都唔知由邊度講起。嗰個日本人，明夫啊，佢幾得意嘅，成日都引我笑嘅。日本人嚟講，佢算係好人啊。你係咪中意佢？邊有咁快啊？你不嬲都好性急㗎。咁佢嚟呢度做乜嘢？佢個記者嚟嘅，好似話幾出名㗎。佢話佢相信當時上海嘅紅衛兵，其中有一個係日本人嚟喎，好
好似叫做小林一夫㗎。點可能啊？啊，咁啊係咯。不過佢點都堅持話係真嘅。你知嘛，木玲？如果你中意佢，認為佢會對你好嘅，就跟佢翻日本，好過留喺呢度。已經13年啦，我都係咁樣過啦。我從來都唔依賴人哋嘅。不過如果你以為我識咗佢係為咗可以離開呢度嘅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咁你係咩意思？我哋有時嗌交。木玲，我只係關心你啫。我知，對唔住。你有咩需要？唔使，真係唔使。多謝。我要走啦。而家你係一個大忙人嚟，我唔阻你啦。紐約嘅股票市場都就快開市，我要翻去睇住。嚟啦，我送你翻去。嗱，呢啲咧就係你學周嚟香港前嘅資料嚟，係我由大陸度搜集到嘅。張相咧就舊啲，不過資料就好詳細。佢條疤痕點嚟嘅？打仗整親嘅，佢以前喺南京搞地下組織嘅，好大劑嚟㗎。係佢令到鴉片貿易一路都冇停。真係好嘢啊！而家就同泰國嗰邊交易海洛因，佢幾好到喎。咁啊點啊？知多啲佢嘅嘢實有用嘅。正所謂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啊嘛。講得啱。呢10幾年來，你真係學識咗唔少嘢喎。我真係好想知道你喺邊度學識咁多嘢嘅。乜你嚟咗啊？覺得點樣啊？哦，就好似你咁講，幾特別啦。你應該帶相機嚟嘅。你對木玲係咪好認真嘅？係啊。你仲愛佢啊？我而家同佢只係朋友嚟啫。如果你係中意佢嘅，你就同佢結婚咯。多謝，呢樣嘢我自己會打算嘅。你唔好嘥咗呢個機會啊！木玲話你曾經係紅衛兵嚟，你識唔識一個叫做小林一夫嘅人呢？未聽過。佢嘅眼光真係好準嘅。係咧，你哋兩個傾緊乜嘢啊？係日本最流行嘅故事，係關於一個日本女人嘅。喺戰後，佢同佢丈夫留喺中國，仲生咗一個仔，叫做小林一夫。故事就係咁樣開始。似乎每個戰爭都會有悲慘嘅故事咁喎。多謝。嗰個細路，佢只係得2歲大嘅啫。佢嘅爸爸俾中國政府派人捉咗佢，就再冇翻嚟，剩翻一對孤兒寡婦。真係凄涼。當時喺中國嘅日本人一定好慘啦。尤其是係日本侵略過中國之後仲慘啊！嗰個媽媽好驚佢同嗰個仔都會冇命。佢將個仔交俾人哋收養，跟住呢，佢就失咗蹤啦，捉咗佢成30年啦。30年啊！個女人而家點？佢仲在生？
大約喺2年之前，佢翻日本。佢而家一個人住喺北海道。北海道？聽講嗰度好凍㗎嘛。係啊，好似北極咁凍。Harry，嚟啦，我哋再去賭多場啊，好唔好？好。你應該買細隻嘅，大隻嘅通常都係會輸嘅。你做咩咁留意佢喎？我一提起小林一夫啫，佢係連面色都轉埋。我就話係你疑心重啦。一定係佢嘅，我唔會估錯㗎。其實 Henry 係個孤兒嚟嘅。咁佢冇媽媽㗎？我實會查到嘅。我啲錢就係用晒㗎啦。英國人話啲油墨會入血嘅，有冇聽過呢樣嘢啊？聽過啊，不過我唔信。咁啊，梗係啦！每日可以出版65萬份，即係幾多錢啊？唔係淨係錢咁簡單嘅。你又講得啱，當然唔係淨係錢啦，仲有啲嘢，我覺得比錢仲更加重要嘅。你睇下我所掌握嘅言論自由，中國嘅言論自由，係咁為自由乾杯。李先生，黃先生，請過嚟呢邊啦。好多謝黃先生肯接受我哋嘅訪問喎，多謝啊！唔使咁客氣，我多謝《華文日報》訪問我係真嘅。多謝晒。我都好想為香港未來嘅前途盡我個人嘅一份力量啫。阻咗你咁多時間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你知嘛，李先生，你好識利用地方，咁就係香港人啊嘛，啊！嗱，詹士而家梗係好忙，通知佢嘅朋友收購嘅事，咁樣就可以分散李學洲嘅注意，唔會注意我哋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靜靜咁樣進行收購啦嘛。啱。將軍，嚇？武器啊！
嗱，仲有咧就係佢報館前面嗰笪地啊，你要揾地政處嘅朋友幫手，俾假消息佢，話嗰度咧係地鐵站嘅出口嚟，話出來政府咧會發展嗰度嘅上蓋啦咁。總之咧就要令到佢覺得呢塊地咧會好值錢，引佢落搭。要令佢覺得塊地值錢，引佢落搭啊！要引佢去買嗰笪地，因為咁樣咧先至可以令到佢將大部分資金抌晒落嗰笪地度。估唔到你都幾陰毒啊！哦，過獎。巴倫尋晚打電話俾我啊，佢話佢就快離開香港啦喎，仲話唔會再翻嚟呢度添啊！我諗你都聽到噶啦，連巴頓都想走噶啦。係啊，人人都想走，爭在幾時嘅啫。帕克本來唔使俾我知嘅，不過我知道巴頓已經取消晒3月25號之後所有嘅約會啊。係咩？咁快走？咁你有冇諗過你幾時走啊？香港咁好，我做咩要走？你要留喺呢度？我根本就冇諗過走。係嘅。越亂就越容易揾錢。有咁好機會，點可以走啊？我諗你係啱嘅。真係巧喎！Harry，乜咁啱啊？坐，坐。下次先啦，我有朋友喺度，同你打個招呼啫。哦，我哋啲老人家好識做嘅，唔阻住你哋二人世界啦，啊？乜咁高興啊？為李先生慶祝咯！佢尋晚喺澳門啊，中咗8場狗仔啊，擺咁多隻，中正咁多隻。乜咁犀利啊？好簡單嘅啫，只要打個電話同啲狗仔傾下偈，問下佢邊隻會贏咁咪得啦。啊？咁我要學下同啲狗傾下偈先，慢慢啊。小姐請坐啦，幫你睇下戲色啦。吳生個檔口喺邊度咧？哦，轉翻嗰邊啊。唔該啊。吳生，哦，坐啦。呢位先生雙眼有神，唔似係普通人，頭角猙獰，好有氣勢。至於地角方面，係屬於受咗你爸爸嘅遺傳影響。
我敢斷定，你父親死咗好耐。咁有幾耐咧？有30幾年。你受爸爸嘅影響就唔係幾好啦，好可能會有禍事發生，你要小心。歐佩蓮啊，唔該你。我識做噶啦，我自己周圍睇下。聽講李學洲經常都嚟揾你㗎，係嘛？咁又點呢？我識做㗎啦。我會同李學洲話嗰笪地咧係佢嘅風水地，唔可以俾其他人喺嗰度起屋，因為咁樣係會妨礙佢嘅風水，令到佢嘅生意咧會失敗，甚至會破產，而且仲會影響佢嘅後代，永遠都唔會出人頭地添。唔該晒。喂喂，係我啊。 ，Henry 啊，你好嘛？幾好。咩事啊？做嘢做到攰，想揾個朋友傾下偈咁啫。乜香港大富豪都會攰嘅咩嚇？我仲以為你哋為咗揾錢唔會攰嘅添。放鬆啲啦，呢個世界嘅錢你揾唔晒㗎，捱壞咗身子咪仲唔抵？都唔知點解，我總係有一種感覺，好似咧就嚟會有事發生，令到我好彷徨，連諗嘢都好似好唔集中咁樣。我想唱一首舊歌俾你聽，你最中意聽嘅。我一定會嚟。咁我等你啦喎。我去換衫先啦嚇，拜拜。
Henry 嚟咗啊！係咩？嗯，係喎。喂，Henry Wong 都嚟咗啊！見唔見啊？喺嗰邊啊！聽講呢度咁咪啦，唔係搞我，盞嘥氣嘅啫。跟住拍賣嘅地段呢，係9898地段，大家手上應該有資料嘅。呢個地段嘅總面積係14000平方尺，地點係喺灣仔華文報館嘅側邊嚟，只可以作為商業嘅用途嘅啫。而家呢個地段嘅底價就係港幣5億元正啊！有冇人出價5億？係5億啊！5億2、5億2、5億4、5億4、5億6、5億6、5億8、5億8、5億8千萬啊！6億、6億、6億2千萬、6億4千萬、6億4、6億6千萬、6億6千萬、6億8千萬、7億、7億2千萬、7億2千萬、7億4、7億6、7億8千萬、7億8千萬，有冇人再出價？8億，多謝。企喺右手邊嗰位先生係出8億嘅，請問在座有冇人出8億2千萬呢個價錢？呢個價錢仲係好平嘅呀。有冇人出呢？10億，多謝李先生。李先生啱啱出價係港幣10億元。請問仲有冇人出價呢？請問仲有冇人肯出11億啊？請問有冇呢？而家嘅價錢就係港幣10億元。請問仲有冇人出價出嗰個10億元？好啦，而家係10億元第一次，10億元第二次，10億元第三次。11億係黃先生出價嘅，請問有冇人出12億啊？12億李先生，多謝。12億、13億、13億黃先生出價嘅，13億、14億、14億，而家係港幣14億啦，而家係港幣14億，15億、15億、16億、16億、17億、17億，而家係17億啦，而家係18億、18億啦，係港幣18億，而家係港幣18億。係港幣18億，請問仲有冇人出高過？黃先生，請問你嘅意思點呢？20億，多謝黃先生。而家係港幣20億元，20億，仲有冇人出高過呢個價錢？而家係港幣20億啦。李先生出22億，唔值咁多㗎。李先生出22億。喂22億啊！多㗎咯喎，佢應該係咁上下現金嘅啫喎，你諗下啦。仲有冇人出高過呢個價錢？22億第一次。喂，你要小心啲啊！我哋22冇幾多錢㗎咋。億第二次。如果唔係咁，點砌低佢啊？22億最後一次。30億。黃先生出30億，30億啊！黃先生而家出30億啊！而家係港幣30億，30億，30億，而家係港幣30億元啊！30億，有冇人出高過30億呢？35億。哇！30億咁高啊！係35億，而家係港幣35億。你出唔出價呢，黃先生？而家係港幣35億，而家係港幣35億。好啦，港幣35億第一次，35億第二次，35億第三次，亦係最後一次啦。好啦，李先生成交啦。呢個早啲啦。
哇！咁快又先冇電嘅啦，走啦，快啲跟住去。你好嘛，黃先生。黃先生，投書咗覺得點樣啊？好閒啫。點解你硬係唔中意同記者合作嘅嚇？我覺得係你哋避開我啫。係咁，請問你點解對呢笪地咁有興趣呢？阿黃先生，請問你對1997點睇咧嚇1997係你哋驚啫，我唔驚。哦，你知嘛？你哋係外國人，香港將會繼續繁榮，我哋充滿咗信心。相信李生同我競投呢一笪地啊，就係因為同我一樣，對香港嘅前途充滿咗信心。所以我雖然輸咗，都好開心。唔該，Henry。多謝喎嚇。快，你幫我啊！你想喺 Henry Wong 手上搶翻佢啊？知唔知 Henry 有幾多個名啊？7個，抑或8個？誒，不如揾李學洲啊！我諗佢實知有關 Henry Wong 嘅一切㗎。係咁啊，快啲去啦！一搞掂呢件事咧，你帶我日本係咪啊？乜你唔想去美國咩嚇？首先去日本，然後再去美國。Henry， 對唔住要你行咁多次，但係為咗唔想俾英國政府發覺我哋要提前將香港買翻，所以我哋對於收會員嘅手續就要謹慎啲。好啦，各位。而家請黃先生自己發表下。各位呢次揾我，相信一定係由於有謠言話我係日本人啊。而呢個謠言呢，我都係啱啱聽到。最不幸嘅就係我係一個孤兒，從來都未見過我父母。但係細個嗰陣時，如果俾人笑我話我冇父母，我就會咁諗：我有父母，革命就係我嘅父母。所以我嘅回憶，相信同大家都一樣，係同一個地方，赤腳企喺黃土地上嘅感覺。成腳都係泥漿，沉悶嘅學校，仲有大遊行，充滿刺激嘅大遊行。我好高興見到革命原來仲未停，仲係繼續緊。我好清楚革命係要各人自我去批評，因為每一個人都有可能會犯錯。我知道我以前亦都曾經犯過一啲錯，我非常之抱歉，因為當時太過年輕衝動。如果各位認為我仲可以為革命盡點力嘅，請各位要多多指教。我好需要各位有經驗嘅前輩指點。如果各位認為我不可造就，唔可以擔當呢個偉大嘅使命，咁樣我就唯有喺暗中祝福，希望各位會成功。無論如何，我一定會忠於祖國，因為無論人哋點講都好啦，我係中國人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投票，咁樣係比較民主啲。好啦，Henry，請你出去等啦。你由邊度嚟？我由長沙嚟㗎，你去過未啊？去過，我由上海一直行路去睇毛主席間祖屋。而家仲喺度嗎？間屋仲喺度，不過冇人去咯。請你講多次。唔係，淨係話俾我聽股票嘅百分比。喺《華文日報》㗎。哦，唔好啦，我有事做，唔該。你屋企好窮啊？係啊，好窮㗎。我恭喜你啊！得咗啦。嗯，多謝。係，恭喜恭喜！多謝多謝多謝。恭喜你話，多謝，恭喜恭喜！多謝，恭喜恭喜！多謝多謝。多謝多謝多謝，恭喜晒！多謝多謝。各位，我有一件事要宣佈嘅。喺今日股票收市之後，李學洲咧已經失去咗佢嘅《華文日報》，我哋控制咗52%嘅股權，咁樣即係話咧，我哋擁有全港最大嘅中文報紙啦。哇！好嘢喎！好消息嚟！乾杯！好，我又嚟啊！一夫啊，快啲翻過嚟啦！
歡迎我嘛？歡迎入嚟，請入嚟。真係估唔到，坐，我去斟茶俾你。好似喺上海咁啊！係咩？間屋好靚。多謝，我都好掛住上海。你爸爸媽媽好嘛？牛仔出世冇幾耐，爸爸就死咗啦。而家剩翻媽媽喺度咋，日子一樣過得唔好。好過我俾媽媽遺棄啊！過咗去嘅嘢唔好再諗啦。不過而家我知道佢喺邊，我就係名夫一直要揾嗰一個小林逸夫，佢冇估錯到。但係咁樣唔代表乜嘢啊？你仍然係你啊！明夫佢而家幫緊一本日本雜誌寫緊呢個故事。佢有咩證據？冇人信嘅。話佢知呢度係香港，呢度啲人啊，淨係關心點樣去揾錢。唔理其他嘢嘅，你叫佢收手啊！唔係我就唔客氣啊！淨係佢過去，你留喺度等。呢支係國民黨旗。你嘅故事應該開始。李學洲仍然係掛住呢支旗。後生嗰陣，我曾經諗過帶支軍隊一直打上大陸，由廣州打到上去北京。而家留翻俾啲後生嘅仔威啦。我想知有關 Henry Wong 嘅事啫。你知唔知佢以前係賣槍械，仲曾經走私海洛因添？我知啊，我知係我嘅事，我點解要講俾你知？你又知唔知佢係日本人嚟嘅呢？係謠言嚟啫，謠言就好似空氣一樣，雖然你可以感覺到佢嘅存在，但你冇辦法證明噶嘛，因為你冇證據啊嘛。
你呢種講法都幾得意㗎。我差唔多可以好肯定，佢係日本人，叫做小林一夫。小林一夫？你聽過佢啊？冇。李先生佢好攰啦，佢需要休息。不過好啦，唔該你啊，打攪晒。阿哥，姓小林嘅，一定係大戰嗰陣嗰一個日本仔，係情報局裏邊嘅一個間諜嚟，佢扮成一個中國人，南京同上海嘅屠殺都係同佢有關係嘅。我自己嘅親生細佬當時俾日本仔斬咗頭，仲掛喺街上面示眾添。而且仲有另外7個人，而呢一個姓小林嘅日本仔就係隊長。呢啲我死都記得嘅。雖然最後小林終於喺1958年喺北京處決咗，但係如果佢有個仔，我要報仇。莫玲啊，佢已經唔係以前嘅吳昌啦，佢做過走私、槍械、海洛英，甚至係蛇頭添。就算係都唔關你事啊！你唔應該再接近佢嘅，咁樣好危險嘅。我唔應該接近你就真啦。你知唔知你咁做啊？自己冇得益，仲會害埋人哋㗎。我關心你啫。你冇，你亦都做唔到。我咁做都係為咗我哋啫嘛。跟住我翻去日本啦，我哋結婚啦。我想考慮下先。莫玲，我愛你。你有冇睇過今日嘅晚報啊？我哋太過唔小心，應該早啲查清楚你嘅身世。係啦，啲記者點知㗎？係嗰個日本人，日本人？我都唔敢肯定。你係日本人唔緊要，但係戰犯嘅仔啦，我哋點可以信任你？
所以組織嗰方面。喺呢一件事仲未丟淡之前，你要盡量少露面啊！不如去美國住一排先。係咁，不如我去蘇聯旅行咪仲好？咩話？入嚟啊！我睇到報紙，我好擔心你啊！呢度好危險啊，穆玲，你快啲走啦！你話危險？明夫，佢去揾過李學洲啊！原來條老嘢啊，都仲有咁大勢力嘅。我應該制止明夫㗎，係我個錯。唔關你事，係注定。我都知道會有事發生。有個相士曾經話過，話我個相呢會受到我爸爸影響。佢果然冇講錯。我認為你應該跟明夫去日本。去日本？你究竟想做咩啊？收咗佢啦，可能會有用。咁你打算去邊度啊？我唔講得。我要跟埋你一齊去。唔得，我唔想連累你。明夫係個好人嚟嘅，跟佢走啦。我要同你一齊啊，好似以前一齊走咁樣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卒之都失敗咗啦，呢次唔同㗎，唔係偷渡啊！帶我走啦，好唔好？乜你咁煩㗎？我叫你走啊！你走啊！走！好啊。不過我係唔會離開香港嘅，我亦都唔會跟明夫去日本嘅。
我唔知佢爸爸嘅事㗎。落低！喺東歐多個城市發生咗大遊行，喺布達佩斯、布加勒斯特、華沙，喺布拉格亦都有超過50萬群眾歡呼。另一方面，喺杜錫克亦都宣布廢除一黨專政。而喺羅馬尼亞，隨住發出鎮壓嘅消息之後，最新嘅消息係發生內戰。而呢一場嘅內戰亦都唔係維持咗好耐。壽西斯古呢一個被形容係極權統治者嘅人，亦都終於被槍決啦！喺短短嘅幾個月之內，世界一直在改變中。喺好多不同嘅國家，人們湧上街歌頌民主。而家冇柏林圍牆，再冇士兵，亦都冇探射燈。喺呢度，只係聽到好多人民嘅歡呼聲。喂，咁我行過嗰邊啊，帶綠毛嘅雪㗎。點解要翻去啊？呢度就快會有一場新嘅革命，留意新聞。你可以嚟採訪㗎。
陳國強啊，係。唔該。